2 hours later. I'm super shy, but wait a minute while you make your mind, make your mind. Don't even think you know you're on my mind all the time. I wanna tell you, but I'm super shy. Hello， 今日 video 咧係一個陪伴我幾日嘅 vlog 片嚟嘅，咁就好耐冇拍 vlog 啦，所以就拍段 vlog 啦。咁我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會返深圳玩，跟住然之後咧就行下動漫店啊，可能飲下嘢，咁食下嘢就自己一個行。今日出門口咧，仲要特登畫咗眼線咯，望落去應該係對稱嘅。我想講咧，自從整咗呢個劉海之後咧，突然之間好睇唔慣自己啦，因為以前一直都係白字嘅嘛，跟住而家整咗呢個，但係呢個係嗰個髮型師推薦我整，佢話我適合呢個劉海，我覺得都 OK 嘅，唔知大家覺得點樣？行下見到呢隻貓，攤得勁舒服。我最後揀咗食呢一個貝貝鍋。想講呢個蝦係極好食咯，如果有機會嚟呢間店，一定要嗌呢個蝦，超級好味啊！黐線。跟住我搭咗車過嚟會展中心，超級無敵多人咯，但係佢呢度有個好大間嘅扭蛋店。啱啱買咗呢個超級大嘅襟章，跟住我而家去咗影呢個貼紙相，住係奇奇弟弟，嚟影呢個。演完啦，勁靚啦，黐線！呢個真係唔可以亂咁去，一去咧買一大袋嘢咯。行下行下，見到呢個咯，超可愛，好想入去行咯，但係佢好似要排隊，即刻走。睇下呢個商場有咩食咯，不過其實我都唔知道。見到呢個雪糕，決定買個小豬嚟攞。哇，超級可愛啊！呢個黐線，勁可愛啊！行到咁上下，差唔多返去啦。近づけたいのに足を動けない案じられないだから君は気つけない旅の終わりに早くいてほしいそうじゃないとすれ違っちゃうわ全てに気づけてほしい耳は骨がいてる子供雲のように君を包みたいこの手君に繋がせる吸引人得唔得㗎？
佢有好多嗰啲小朋友好中意嗰啲抽卡嘅，跟住我見到呢個，睇下佢有冇一盒嘅。呢間店簡直係日版嘅進和。行到攰，跟住隔離有間動漫風嘅甜品店，我揀咗呢張初音台。我嘅嘢食嚟啦，我有份椰子凍同埋一個杯裝，呢個係成嘅，呢個係杯裝嘅。跟住嚟咗呢個古鎮啦，跟住畫畫，睇下啱啱畫嘅勁可愛，黐線，超級可愛。呢個係糯米，屋企嗰隻糯米。佢話畫我抱住佢嗰個樣，超可愛。希望唔好落雨啦。但係我想講呢，佢呢度其實好多人咯。我都係突然之間臨時臨急。話嚟就嚟咯，其實本身係諗住翻去噶啦，因為我係好隨心咯，中意去邊就去邊咧，所以突然之間就嚟咗呢度。不過老實講，呢個人真係好多，但係呢度啲嘢好好行咯，即係佢有好多嘢食店。啱啱我行咗好多咧，都係嗰啲手工嗰啲店，所以就其實我覺得都幾推薦過嚟行啦。OK， 跟住搭車嚟咗呢度。我睇網上面講話佢呢度有好多動漫嘅嘢咯，所以我決定過嚟。黐線，佢居然出盲盒咯，黐線㗎，黐孖筋㗎。而家都係好興呢啲盲盒，不過呢個好可愛啊！佢同嗰個餅乾嘅造型盒係一模一樣㗎。啊，呢個超可愛啊！佢抱住嗰個香蕉。快啲叫你隻豬過嚟睇呢段片啦！我哋揾到佢嘅同款啦。佢過咗嚟打工啦，好多人啦！我哋要去呢嗰個咩島谷嗰個，哈哈，到啦！我想講佢入面嗰個環境同啱啱喺出面行係完全兩個世界咯。呢度會令人睇到眼花繚亂，黐線！你睇下呢啲，哇！真係黐線！呢間店仲要播住未聞花名嗰首歌，要喊出嚟啦！但佢冇日谷咯，因為通常其實都想抽日谷多。佢有排你行啊，佢全部都係呢啲店。仲要去入面，你要揾你自己中意嘅嘢，嘥個時間。你揾到你中意嘅，你就會唔捨得走啊！我見到呢個自在之物。離遠就見到呢間嘢啦，好吸引啊！黐線呢啲真係，望下先。哦，佢係可以自己去穿呢啲咯，但係我屋企已經好多啦，呢個可以制止埋啦。但係，你入嚟望下，你會覺得好正咯，黐線，超可愛啊，幾可愛咯！我見到啲乜嘢？呢個真係超好笑呢個啊！我決定要試下食呢個。耶！佢幫我切細嚿咗，因為望落去樣衰，但係好似幾正咁喎，試下。跟住啱啱買咗杯牛油果喺呢度，其實佢幾好飲咯，但係佢冇嗰個甜辣飲嗰個咁好飲，呢個爭飲啲。最後就嚟咗呢度，呢度係嗰個人才公園啦。我喺網上面呢見到呢度嗰個景好靚，所以想過嚟行。老實講，其實呢度就咁過嚟影相都好正啦，你睇下呢啲草地咁樣。自己一個人出嚟影相呢，去拍片係
好難影到啲好靚嘅片、好靚嘅相，同埋因為我相機壞咗，所以就要攞咗個電話咁樣影。我又唔會攞腳架出街喎，好重啊腳架，所以就好辛苦。我想講呢，我電話要冇電啦，但我都仲係好想影嗰個湖，嗰個湖呢喺前面咯，喺呢度。跟住我已經望到，其實好靚咯。雖然佢唔係無邊際嗰種，但係佢真係幾靚咯。可能再影就係返到香港啦，因為電話實在冇電，我都冇帶尿袋出嚟咯。我要返到香港先至可以借充電寶。口岸呢就喺嗰邊咯，咁我晏啲呢坐一陣就沿路行返去，咁就 perfect。但係其實真係好靚咯，即係好合意嘅一種生活，即係哪怕得閒落嚟坐兩坐，其實都好舒服咯。